我哋就嚟到安秀苑呢個300幾尺嘅單位，就係間咗3間房啦，有個窗台位嘅。咁窗台位客廳嘅光線都非常之好嘅。好，睇翻入門口位置啦。咁入門口呢個位我哋就係用上床下櫃間咗一個工人房嘅，我哋都可以做咗個鞋櫃啦。呢啲位置嘅話就係做咗一個儲物櫃嘅，咁入邊可以擺衫啦、擺篋都得嘅。咁有時可以擠啲雜物喺度啦。好，睇翻個電視櫃先。咁呢個電視櫃嘅話就係一個倒頂電視櫃嚟嘅。咁呢個位我哋都係做咗個玻璃門嚟裝飾，中空全部加咗格柵嘅。咁同埋一個房間就現咗一個顯然嘅效果。睇翻入邊先，入邊呢個位置我哋就係做咗一個5尺床，加埋一個倒頂衣櫃啦。衣櫃側邊都係做咗個飾櫃嘅，連埋呢個梳妝台一齊。睇翻呢間房嘅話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書台啦，書台就連埋個床頭板一齊嘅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就做咗個4尺床啦。咁床尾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倒頂嘅衣櫃嘅，加翻側邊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書架嘅。嗱，呢邊就係廚房位置啦。咁廚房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地櫃噶。嗱，睇呢啲位置我都係做咗一個高低級啦。咁煮飯嘅話就冇咁掉手嘅。中間位我哋都係鋪咗一個銀色嘅不鏽鋼。好，睇埋上邊再做埋壘球架天花。好，睇埋個洗手間先。嗱，洗手間呢個位嘅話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咁樣嘅格式，就呢度可以擺翻啲花啦，或者啲飾物喺度嘅。洗手間入邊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7件嘅浴室櫃。咁上邊做埋鏡櫃啦，鏡櫃上面做一個吊櫃嘅喎，再上邊做埋壘球架天花。呢個位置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乾沙分離嘅浴屏嘅。呢個單位我哋都係做咗裝修連家私一條龍嘅，有啲單位裝修緊嘅，我哋陣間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啦。